喂，好靈活喎，真係。係啊，跟住放翻出去，跟住旋轉。喂，你係咪揸過泥頭車㗎以前？冇。真係好重芫茜味喎。大家好，有阿 Benny啊！留港消費啊，好耐咧都未嚟過廣華街啊！廣華街嚟講咧，記住啊，就係呢啲車啊，好耐都未嚟過廣華街啊！廣華街嚟講咧，一般嚟講啦，買氣槍啦、買模型啦，我都會嚟廣華街嘅。好啦，今日咧禮拜日啦，咁啊天氣非常之好啊，咁啊你又行下睇下廣華街有咩玩啊？咦？依間幾個人喎？好，你去行下先。咦？喂，大坤你喺度咁啊？好耐冇見到 Ben 爺，咩唉，環境啊？係咁好。呢幾排啱啱喺翻完深圳啊。點啊？點咩得意啊？周圍走喎。係啊，忙緊啲咩啊？依家冇，啱啱幫人整緊啲嘢嘅啫嘛。哇，過癮喎！哦，呢度，喂，呢個真車一樣喎。係啊，開得㗎。呢度係着燈。隔離機，哇正喎！全部動作，喂，真係好似同真嘅佢個動作活動一樣啊！係做到真嘅一樣。哦，你咁大隻啱啊，啱你玩啊！咁大隻，真係好重色，全金屬喎！係啊，真係全堅㗎，金屬啊！超啊！我哋金屬，做啞鈴啊！全金屬。係啊，正。因為呢架咧，佢個價錢就唔係好貴，所以唔係油壓嘅。幾錢係㗎？呢個3000零蚊、4000蚊啫。 3000零蚊。係喎。咁3000零蚊又唔係貴喎。係啊，因為如果行逆壓嗰啲，通常就會去到過萬㗎啦。喂，過癮喎！嗱，呢邊係向前向後啊。一齊向前推就會係向前嘅個履帶。你而家掘緊泥啊！係啊。啲就係有冇啲細細啲啊，等我諗諗知道我個心知道個 studio 有幾大㗎啦。細啲有。係啦，喺個手掌呢度啊。開咗個遙控，係。跟住呢個佢側邊有個掣嘅，呢度叉電同埋掣 Type C， 撳住佢。誒，有燈嘅，有埋聲。喂，好靈活喎，真係。係啊，跟住放翻出去，跟住旋轉。喂，你係咪揸過泥頭車㗎以前？冇。咁熟嘅喂。誒，玩得多就得㗎啦呢啲。過癮喎！喂，佢有埋燈，有埋聲，係啊。仲要行履帶。履帶㗎。咁呢個幾多錢嚟㗎？168。2嚿水都唔到。喂，呢個車仔咁過癮嘅，咁細架。係啊，呢架亦都係最近超熱賣啊！睇豆啊！哇，手掌咁細架。喂，佢有咩咁巴閉？嗱，我見到個外殼好精緻嚇，1:43。1:43嘅Defender 去做翻 Defender 越野車，咁佢底盤咧大部分嘢都係用金屬做。嚇，金屬嚟㗎呢啲係。連個 wheel，連呢個轆咧個 wheel 都係金屬車出嚟。係啊，唔似嗰啲膠玩具嘅感覺。膠嗰啲係啦，冇錯啦。呢個真係好靚仔喎！佢呢架係靚嘅，波箱黐好密嘅。佢上斜咧攀爬能力咧可以去到差唔多45度。我記得以前買咧大架嗰啲叫做爬山車啊嘛。係啊，咁越野車咧，好似嗰啲咁大架啦。佢個標點，佢個聚焦點咧就唔係快啊嘛，係慢。係慢。係要行到啲石頭。因為呢啲越野車都係要個扭力要大。但係而家縮到咁細。有車頭燈㗎。車頭燈啊。係啊，基本燈有齊㗎嗱，譬如指揮燈呢啲基本嘢啊。係。指揮燈。係喎，嚟啦。幾細粒喎？車尾都有㗎。佢啱翻比例喎，佢唔會大粒 LED 咁樣咧，唔啱比例喎。咁佢指揮燈如果唔嗱，佢轉左就左指揮燈，轉右啊右指揮燈。係啦，呢個調翻個中位，呢個左。喂，連車尾燈嘅指揮燈都有喎。都有，跟住俾油得比力，有比力燈。比力燈又。嗱，俾油得比力。哇，398，哇，抵玩喎呢個。已經係有咁嘅 quality。哇，細個玩嗰啲4驅車都喺度。係啊。呢部咧係我中學嗰陣時候咧，第一部咧童年回憶，童年回憶 Grasshopper 草蜢遙控車啊！喂，攞嚟食。好啊，你夠唔夠高啊 Ben 爺？
我以前喺太子度住嘅，有一間模型鋪咧叫做城市模型鋪啊。哦，城市。以前放學咧就靜雞撩去嗰度咧，就行樓梯上去咧1樓咧城市模型嗰度啦，去睇模型嘅。OK，次次都係睇住嘅啫，直至到有一次咧，我儲足夠錢咧，就喺銀行嗰度咧攞150蚊，我記得嗰時150蚊嘅。OK， 哇，好犀利啊！嗰時150蚊都好犀利㗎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咧我即刻跑過去城市模型嗰度。OK， 咁啊就買咗呢一盒，就係買呢盒草蜢。而家賣幾錢啊？而家520蚊喎。係啊，520蚊啊。係啊。但我買翻去之後咧，就又唔夠膽俾屋企人知道啦，係咪？我就喺個被竇嗰度，夜晚喺被竇砌，喺被竇嗰度砌嘅，你個勁喎！但係砌完之後咧，喺被竇裏面玩嘅，佢喐唔到啊，因為未有其他。原來要電。原來要遙控就冇計啦，咁啊成日就靜雞擺個被竇嗰度咧，得閒拎出嚟睇下咁樣啦，要再儲錢啦，咁啊好辛苦咧，先至儲到錢啦，都仲爭少少。咁咧我爹哋啦嚇，咁佢知道啦，咁佢咧就補貼我少少，咁啊然之後咧等我咧可以咧買晒成套嘢。圓夢啊，係啊，終於圓夢。咁嗰陣時候咧，我記得嗰陣時候好即係充完電之後咧就好興奮啦，就將佢咧就試車嗰日咧，我將佢就擺落去啲草嗰度啊，草蜢㗎嘛，係啊，擺落啲草嗰度咯，點知佢喐都唔喐㗎，棘住咗，原來唔得嘅，原來呢個係個名嚟嘅啫，嗰時都知道佢球場飛有冇事啊？個球場飛啦，但係玩7分鐘就好似，就冇電咯。以前嘅電嗰個容量係好細㗎咋，唔同依家。依家你半個鐘冇問題。呢個轆咧，你向前轉嘅時候咧，呢個轆係向後轉嘅。係差速，係呢個係個差速器啊，係啊，個差速器。我以前細個唔知啊，我砌錯咗，搞咗好耐。喂，點解我呢度轉咗個後面應該向後？係啊，佢就佢模擬真車啊！呢個真係好像真度高。因為你掟彎嘅時候咧，佢有個差速咧，佢入彎咧就會穩定好多。係啦，一定要有差速，如果唔係你轉唔到彎嘅。復刻出嘅，佢有時會復刻嘅，係啦。復刻版520蚊啊，抵啊呢個。係啊。哦，你中意玩細車就啱啦！細車有跑車，呢啲跑車，又有貨櫃車。我喺中環食碗拉麵啊，都1嚿水啦。你應該2碗拉麵咯。係啊，一個晚餐，係咪啊？一個晚餐搞掂啊！即係20年前啱啱出嚟做嘢嗰陣時候咧，都成1000蚊㗎。成1000蚊㗎。來自 dry 路，就係有 dry 路真係。哇！即係以前貨櫃車來自 dry 路。以前有錢人玩嘅嘢，我哋都玩到啦。而家漂移呢架車主打係漂移嘅。偉力嚟講咧，呢一架車啊，最神奇嘅係咩咧？今次咧個貨櫃箱咧係有尾燈嘅。而個尾燈嚟講咧，佢係完全咧配合到呢個車頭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個車頭着燈的話咧，你個車頭着燈的話咧，佢個貨櫃箱咧個尾咧一樣着燈嘅，你睇住啦。指揮燈一齊着㗎，右面指揮燈係咪好黐線啊？即係咧，佢呢兩個咧係無線連繫咗㗎，仲有一樣嘢過癮喎，係擰呢一粒，跟住擰佢升起。哇！同真車一樣啊！跟住褪走架車，咁啊褪咗出嚟啦。跟住你想揼翻落去，跟住褪翻埋去，係降翻低佢，係即係同機 servo 嘅原理裝咗喺裏面，有一沓牙，有個渦輪控制，即係就係一個唐太嘅動作結構裝咗喺呢度裏面。即係話啦，成套嘢有音效啦，有燈控啦。無線遙控嘅貨櫃啦，貨櫃咧亦都有一個嘅 stand 啦嚇，係一個電動嘅 stand 啦，加埋埋啦，真係240蚊。即係如果我以前細個見到啦，你真係不得了，我都冇。你仲買唔買架草蜢啊？買咗嗰個先，買咗嗰部遙控有埋 camera 嗰部車仔先。好 ，OK， 係，哇！呢部咁細部啦。有鏡頭喺度喎，呢個啊，係啊，仲要有鏡頭喎。係 OK，好，嚟個開箱。好，我哋開睇。哇，紅色好靚仔啊，真係。紅色係男人先至明白呢一種心情。係，你明唔明白？然之後你睇下佢後面下面呢度咧有避震咯，係咯。仲有嗱，充電位，車頂燈都有。跟住有指揮燈，真係指揮燈左右。喂，以前買套燈咧都幾嚿水㗎，而家基本上咧係標配，而家啲燈咧係標配，買咗都仲要諗辦法，跟住仲要有俾啲燈俾油呢個俾油，係
綠燈，即係褪後啦，佢當係綠燈一頂。有陀螺儀啊！陀螺儀內置，嗱我冇領軚嘅，佢一甩尾，佢覺得個尾一甩咧，佢就幫你攞反手軚。哦，好多漂移車喂，都會有。真車都未有喎。啊，而家好多漂移車嘅車會有，即係如果你一覺得架車佢一覺得個尾一篩咧，佢就幫你攞反手軚。哦，咁樣係嘛？呢粒掣咧就 dry 佬，係可以教佢嘅靈敏度同埋可以閂咗佢嘅。以前係直升機先至有噶嘛，因為咧直升機嚟講咧，佢個尾舵嗰度咧，你嘅如果唔係架飛機就係咁轉啊嘛。係啊，好高科技啦。係啦，即係以前講 dry 佬好似好勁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而家模型車300幾蚊都有。哦，呢架價都已經呢個都有 dry 佬，有晒內置 dry 佬嘅。而家所有漂移嘅車都有 dry 佬噶啦。同埋佢嗰個轉向咧，佢轉向係01轉向啊，仲係可以微調轉向嗰隻。比例，你喐幾多佢喐幾多。哇！呢個比例轉向嚟㗎。比例係。哇！呢個珍貴咯，呢一個。嗱，如果平車嚟講咧，就01嘅啫，因為開晒、收晒、開晒、收晒咁樣㗎嘛，係咪？而家可以慢慢嚟逐啲去轉。係啦，而家全部都係標配係全比例嘅，好似油門都係全比例嘅。跟住好啦，我哋試下個鏡頭咯。鏡頭，重點嚟啊！重點，即係將個射燈掹翻落去。呢度有個架咧，可以撥一撥佢咧，就可以褪咗過去啦。嘿，撥一撥佢，褪後。點解咁黐線嘅？跟住坐上去。大力少少，趴實咗，好啦，跟住可以開個 mon，等一陣間 search 到啦，睇下 Ben 爺個樣先。好 ，hello，喂 ，hello，咁樣幾清喎。係啊，清㗎，咁你可以望住佢嚟揸啦。嗱，你手掌咁大下嗱，咁我咪自己睇比例啊，係咪先？398蚊。好，398，好啦，而家呢個398啦，係咪？係。喂，我即刻要啊，唔該。我呢個。真係。係，即刻要，唔使諗啊，398唔使諗啊。一嚿水啊！有冇？其實我真係唔知佢點樣賺錢法。錢啊！即係偉大嘅祖國，偉大嘅祖國先可以做到呢一樣嘢。冇錯。任何一個國家，基本上你唔可以做到呢個量產啦，可以將個成本可以壓到咁低咧，冇可能。好啦，我包佢唔該。好，心知都玩。收到 Ben 爺。咁就出去玩啦！其實呢個遙控螢光幕咧，裏邊就本身有鋰電池噶啦，仲可以俾你插卡錄影。只要撳一撳個掣，呢度咧就顯示到佢錄影啦。再撳一下就熄。呢個跳台都幾好玩啊！但係咧，我哋要個高少少嘅跳台啊！咁我哋睇下有冇啲嘢可以執到嚟用啊！有冇啲可以攞嚟用？咦？喂 ，hello，喂，金仔做咩？呢把喺度做咩？啊？有冇古怪啊你？冇咩啊，執下貨啫。喂，有冇啲高少少嘅物件咧，硬淨少少，俾我咧可以當係一個跳台咁樣做啊？杯麵盒得唔得啊？杯麵盒。係。我都得嘅啊，都得嘅。試下可以成高少少，有冇啲食剩咗啊？俾個殼我。嚇！我請你食一個啦。咁好啊！哇！咁多芫茜啊！係啊。台灣肉草。係啊。哇！真係好香喎，啲芫茜味好堅喎，真係。3分鐘，急不及待。真係好重芫茜味喎。之後我諗翻起咧，以前麥當勞咧咪有個芫茜醬嘅，而家咧芫茜杯麵好正嘅，我快啲食埋啦，快啲去玩啦！中間條底橋面落橋位，
咁我呢個土炮嘅加強版障礙物就整好咗啦。好，咁我哋試一試佢係咪可以衝越呢個障礙啦。得 ，yes！ 好啦，測試過呢部車仔啊，咁啊圖傳嚟講咧，40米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如果轉角位嚟講咧，圖傳咧就會有啲延遲啦。另外咧，呢個熒光幕嚟講咧，比我想象之中為高清啊，4個轆都有獨立避震。嗱，呢個車仔咧會放喺深珠嗰個 studio 嗰度，得閒揾到我咧，一齊嚟玩下架車。好啦，今日 Ben 介紹到此為止。如果喜歡呢片，麻煩俾個 like。如果歡迎 channel 和 subscribe，Ben 會製作更加多有趣嘅片俾大家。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